敦煌莫高窟係世界文化遺產，從廣州搭飛機去敦煌要4個鐘，去到之後呢，你淨可以睇幾個洞窟，大多數洞窟都係唔開放嘅。但係今日喺廣州藝術博物院呢度啊，敦煌展覽將嗰啲唔開放嘅洞窟同埋壁畫好多都搬咗過嚟，入咗一念敦煌展覽啦。嗱，呢個敦呢係有火字邊嘅，唔係錯別字啊，因為唐宋嗰陣呢寫個敦字就係有火字邊嘅。敦即係表示大，煌即係表示盛。1600幾年前，有一個叫樂尊嘅和尚喺敦煌嘅鳴沙山見到有佛光喎，佢即刻喺度開鑿咗第一個洞窟。之後歷朝歷代喺度總共開鑿咗700幾個洞窟，2400幾尊佛像，跨越咗10個朝代喎。嗱，你見到呢個展覽呢，將成個鳴沙山嘅呢個縮略模型都搬咗過嚟。呢個洞窟係一定要睇嘅，有成1300幾歲，同李白一樣咁大，唐朝㗎。嗱，你望一望中間嘅佛祖像呢，係有鬚嘅，呢個係好明顯嘅西域印度嗰邊嘅藝術風格。咁你見到呢，隔離嘅尊者同埋菩薩佢哋嘅衫褲啊，我覺得好令人驚嘆啊！你見到上面係有節奏，仲有層次感，而且有下垂墜落嘅感覺，真係用栩栩如生嚟形容都唔誇張。嗱，咁啊佛祖隔離嘅嗰位尊者呢，面上帶微笑嗰個就叫阿難。阿難呢，佢係記憶力最犀利嘅，佛祖講咩佢都記得嘅，所以大家而家睇佛經呢，前面4個字一定係如是我聞，就係阿難講嘅意思，就係話呢啲就係我聽到佛祖所講嘅嘢。我而家入咗嚟西魏時期嘅洞窟，有1500年歷史。呢個洞窟呢，喺莫高窟係唔開放嘅，係廣州呢度先有得睇嘅。呢個又叫萬神殿喎。嗱，中間有佛像啦，咁隔離牆壁上畫住嘅就係印度教嘅神，你睇下係一個大象嚟嘅喎。咁上邊橢圓形入邊嗰啲呢，又係西域波斯嗰邊嘅神。咁我哋中國嘅神喺邊度呢？大家望一望啊，房頂上面嗰2個呢，右邊嘅係女媧，左邊嘅就係伏羲。咁佢哋手上分別揸住嘅就係規同埋矩。我哋中國人嘅俗語無規矩不成方圓就係咁樣嚟嘅。呢個就係敦煌最出名嘅壁畫之一，叫鹿王本生圖啊。就話佛祖釋迦牟尼嘅前世係一隻九色鹿。咁呢隻鹿呢，佢救咗一個溺水嘅人，但係呢個人呢，為咗錢財出賣咗呢隻鹿。呢個故事都被改編成動畫片叫《九色鹿》，好多中國人都睇過呢出動畫片啊。呢個就係敦煌嘅藏經洞啊。嗱，100年前一個道士啊，打爛咗個牆，發現裏邊有一個洞窟，藏咗幾萬卷經書同埋各種佛像，但係引嚟咗外國盜賊。呢盜賊呢，將大部分嘅經書都偷咗出去，而家藏喺英國、法國、俄國、日本。而家我哋中國咧，淨係剩翻好少嘅敦煌經卷嘅咋。莫高窟有咁多佛像壁畫咧，係邊度嚟嘅呢？其實就係呢啲供養人。嗱，佢哋就係唔同朝代嘅人，佢哋希望呢，佛祖可以保佑自己積啲功德，所以出錢啊，請人過嚟呢度修窟同埋畫畫。佢哋都會將自己嘅樣畫上去壁畫上邊嘅。呢度還原咗佛像係點樣整成嘅，先攞木棍做身體，再攞稻草做肉，再攞泥做皮膚，之後再上色就完成啦。而家入咗嚟互動區啊，你見到人高馬大嘅增長天王會同你互動嘅喎。你好，哇！佢同我打招呼啊。跟住呢，你仲可以自己揸起支筆試下係點樣畫壁畫嘅。嗱，我點啲水試下先啊。哎呀，上色啦，上色啦！